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有冇諗過只需要花25蚊已經食到成斤重嘅海鮮，仲要唔使湯，功夫少，喺屋企咧已經可以做到係街外食唔到嘅高質鮮味小菜呢？嗱，咁今集咧就等小弟嚟示範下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而又令你一試難忘、超級鮮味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日後咧大家都可以好輕鬆咁品嘗到正值當造嘅鮮味吊桶仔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嚟到食吊桶仔嘅時候啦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呢度有幾多呢？呢度係一碟碟咧喺街市買到嗰啲嚟嘅。嗱，咁啊，首先啦，叫做倒出嚟俾大家望下呢度有幾多先，因為咧係呢一期即係呢個3、4月份啦，以前咧就叫做9月左右啦，先至會有咁多呢啲 BB 俾你去戳墨魚啊嗰個季節。咁啊，而家其實啲天氣變化好大啦，所以你無論你四季邊個季節咧，有時撈到就撈，撈唔到就算噶啦。嗱，呢度話就話一斤，其實一揸落去咧唔止一斤嘅。咁點解會賣得咁平咧？其實好多人一見到佢唔係唔識湯，而係見到佢好難搞，咁多隻點湯咧好麻煩喎，係嘛？嗱，咁啊，其實咧今次教大家嘅方法咧就係叫做唔使湯。係啊，你夠撲就得噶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啊，如果你話想湯點湯咧，好快咁湯俾大家睇咯。咁你有啲人用筷子，有啲人徒手都冇問題。一攞出嚟，你會見到，咦，有呢一抽高嘅，係咪？但係大家最擔心嘅係蜜汁啊嘛。佢個蜜囊咧係得咁細個嘅啫，即係佢未夠成年啦。因為你見到呢啲咩叫墨魚 B 咧，4指長，呢咪墨魚 BB 咯。咁如果你去到啲咁大隻，嗰啲唔係吊桶仔，叫大吊桶仔啦。呢啲真係吊桶 BB。所以嚟講咧，佢個內臟啊、蜜囊啊，全部咧都好少成分嘅啫，你見到啊。所以如果好似我咁嗱，墨魚嘴都喺晒度啦，可以食埋嘅。基本上嗱，仲話蜜汁啊嘛，除咗蜜囊之外咧，仲有蜜汁喺隻眼度嘅。咁呢啲咧就我哋就要小心啲，搞佢嘅時候唔好撳爆咗隻眼咧。咁樣就成身都蜜就唔好啦，但係蜜汁咧亦都食得嘅，咁啊好處係補血啊咁。嗱，咁啊呢度好麻煩啦，見到佢係咪又多又剩，但其實超級抵食係嘛？你識搞就係咯。嗱，呢次我哋識搞下先，咁啊即刻洗一洗佢。點樣去洗佢咧？我哋要安安全全啦，一鏡過啦，過嚟呢邊。咁啊，首先將佢大部分突然間見到呢啲一劈一劈嘅嘢啦，唔知咩泥啦，就過一過水先，過一過淡水。唔使啤水嘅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啱見到啦，呢啲咩叫新鮮嘅墨魚咧，就真係唔使話驚嘅。攞翻俾大家睇先，偏向白色一啲嘅。嗱，呢啲已經開始有啲啡啦，個溫度咧開始慢慢唔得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始啡到去咩顏色咧，開始紅咁樣。嗱，咁我哋首先用淡水啦，呢啲咪爭少少咯，係咪好明顯啊？咁你新鮮嗰啲咧，反而係真係幾乎係透明狀嘅，咁呢啲就好新鮮嘅。咁啊，視乎住嗰啲時間嘅溫差啊嗰啲咧，咁佢隻嘢咧就越嚟越會變色，越嚟越謝啊，唔夠新鮮。所以我哋呢度送咧叫白灼墨魚，主要係食佢呢個咁有鮮味嘅效果嘅嗱。咁啊，粗略咁樣洗咗2轉之後咧，就咁嘅樣。咁啊，大部分嘅嘢咧已經俾我哋淡水去走咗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要揀翻呢啲啦。咁期間咧溫柔啲咁去炒佢，唔好壓爛佢。因為一壓爛佢咧，隨時嗰啲膽汁咧爆出嚟就唔好啦。我哋而家就咁摸一摸佢，睇下有冇啲咩雜質啊、呢啲魚絲啊咁喺度嘅啫。咁啊，呢啲都係艇家撈翻嚟嘅嘢，大家小心啲呢啲嘢就 OK 啊。咁順便講下啦，揀嘢嘅時候最好就2個篩啦，一個白色，一個成咁啊，擺喺呢一度。咁啊揀完之後啦，之後呢啲又撥埋一邊又好，倒咗佢又好，咁樣咧就會清晰啲，唔好話做到自己都呃埋咁咯，係啊。好快脆，經已係望到佢咧，真係晶瑩剔透，冇咗嗰啲少少嗰啲泥咧。有時拖艇咪有呢啲啡色嘅，呢啲嘢有少少喺度都唔緊要嘅。咁呢個步驟係咩咧？將佢徹底咁樣去洗走佢啲潺啊啲嘢。咁我哋咧嗱，除咗用鹽可以散嘢之外咧，其實呢啲咁滑嘟嘟嘅嘢咧，最好就落呢啲生粉啊、麵粉啊嗰啲都 OK 嘅。咁啊，輕輕又係溫柔的手去找下佢。咁啊，你可以落少少水都 OK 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佢本身有啲水。咁啊，結身少少嘅生粉，由得嗰啲粉咧
去吸下佢啲面頭嗰啲嘢，咁啊溫柔啲，唔好話壓爆咗佢個囊喎。其實個囊咧，你啲 BB 一嚟冇內臟啦，食咗落去嗰啲嘢咧都係好有益嘅嘢。咁當然如果你當佢係正餐咁食，咁啊梗係過分得滯，梗係唔得啦。咁所以各方面食物平衡咧就最緊要。嗱，咁呢啲粉一養咗落去，咁然呢啲嘢咧都會慢慢咁吸翻晒出嚟㗎啦。之後我哋過翻2-3次水，過翻清咧，即刻已經可以做啊！記得個動作咧就係好輕手嘅，其實係啊，抄下佢咁樣已經可以過得水啦。唔好大力，大力就爆開咗，爛咗啲鮮味會走咗嘅。呢啲就係鮮味嘅來源。咁上下就 OK 嘅。咁你而家就放心咗好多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盡可能將佢裏邊咧吊桶仔啊嘛，咁佢裏邊會裝到水嘅。我哋盡可能咧咁樣去側邊又隔下佢，周圍去隔下佢，盡可能咧令到啲吊桶裏邊冇水分，咁啊最好啦。咁我哋一陣咧去烚佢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容易去烚到佢。咁啲水咧，因為唔會咁容易降溫啊嘛。嗱，即刻埋爐啦！好快就嚟到埋爐嘅時候啦！嗱，白烚都有啲技巧嘅，咁啊唔係話乾烚噶嘛，咁啊首先俾翻啲味佢，油鹽水，咁啊求其俾啲鹽，咁啊輕輕揈咗個底味落去啲水度，咁啊鹹鹹地 OK 啊，咁大盤嘅水你咪應該相應翻落翻些少咯。嗱，之後咧我哋想海鮮啊嘛，有少少辣口啊香口嘅嘢咧，揈翻少少你嘅胡椒粉落去。咁你會出嚟有個底味咧，會更加之香嘅。咁啊，油鹽水，仲有一樣嘢就係油。油咧，其實話就話可以令到啲水啊更加高溫咧，其實我哋冇乜需要嘅。但係呢啲油有咩用咧？烚起嚟嗰啲魷魚會有光澤啲。咁啊之後啦，叻仔秘方有啲咩咧？香啲，我哋俾多啲薑佢煮一陣。之後咧有啲蒜粒，擺2粒拍蒜落去。中意食辣嘅朋友咧，不妨可以做一隻辣椒落去。嗱，咁啊，順便我有啲頭頭尾尾嘅青葱揼埋落去，咁啊由得佢咧叫做調翻個中火，滾佢大概3-2分鐘先，等佢出下啲薑啊、蒜啊啲味道出嚟。滾咗3-2分鐘嘅味水出嚟之後咧，開翻大些少個火啦，咁啊準備另一個架餐。呢一個咧要乾淨食得人嘅 ，OK。嗱，跟住之後咧呢個唔食得人嘅呢一度，咁你自己因翻住啦，咁啊。跟翻住個水量，咁啊唔好話一次過放入去烚，咁一落去咧，如果你太過多嘅話咧，啲墨魚仔咧就會收水收得勁得唔夠力收啊，咁啊變咗太過長時間咁去烚咯。咁我哋大概咧分2次到啦，即係半斤1次左右啦，用翻個大火 OK 嘅。咁啊烚佢幾耐到咧？一般嚟講咧，即係1分鐘咁上下。你見佢變色啦，開始紅咧，咁其實已經可以撈得咗出嚟。嗱，好啦，見唔見到啊？無論你啲魷魚又變色啦，就算連嗰啲嗱就係咁大隻噶，墨魚又轉色，水又轉色，一轉色咧，代表佢已經熟。再有得佢攤喺度咧，即係你要去呢個 size 先好喎。嗱，屈曲有墨汁嘅先夠香噶。咁我哋即刻嚟啲撈咧，撈翻晒啲墨魚出嚟。咁其他嗰啲咧，撈完之後，我哋再烚第2次。咁其實而家呢個狀態咧，就係已經係原汁原味嘅狀態。得閒咧可以偷食下。嗱，真係咪講笑好正啊！鮮甜啊！咁但係咧，我哋想佢更加好食咧，而家即刻咧夾埋個汁俾佢。嗱，咁嘅環境，大家咪好放心啊！放心啲乜嘢啊？啲墨汁點樣啊？隻眼全部熟晒，太過輕量啊啲墨汁。所以你話啲墨魚仔係咪好抵食啊？25蚊。唔止1斤，所以識食咪抵食咯，唔識食做死都未天光啊！第2樣嘢，嗰條骨我哋冇掹出嚟嘅，你有條骨幼到影唔到啊！係啊，早啲試下呢啲嘢，好好食。整埋個汁啊！好快脆，我哋嚟到較汁嘅時候，準備翻一隻白色嘅碟。之後咧，我哋會落啲咩落去咧？首先，比較切得粗嘅葱白同埋青葱，係啊，切得粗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可以蘸油嘅時候咧，佢冇咁容易燶。嗱，我哋擺底，因為咧葱咧就好容易炸得熟啊嘛。
之後咧，我哋擺呢個薑或者蒜頭、生蒜，係啦。咁啊，生蒜熟油一定係正噶啦。咁我哋求其攞翻個次序咧，薑就比較難熟啲啊嘛。我哋擺面呢薑末咯。咁我哋已經做咗一個好經典嘅薑葱蒜底啦。嗱，跟住之後我哋落啲咩咧？落兩樣嘢，即係我就少少嘅呢個，哇燈都唔夠電。嗱，咁啊落少少呢個魚露，魚露好緊要啊！海鮮嚟講咧，佢真係一絕，大概係2個茶羹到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辣嘅呢個時候，落翻啲指天椒下落去啦，正到不得了。不過長老喺度唔落咁多。嗱，咁有啲豉油啦、生抽，咁啊自己因翻住你要幾多啦，咁上下啦。OK， 之後即刻咧。已經可以落埋啲滾油落去，搞掂㗎啦。咁我哋咪撈一撈佢。而家個場只要你落埋呢啲魚露，我唔知你用咩魚露啊。我呢一隻就正到爆㗎啦，個味道鮮鹹嘅。咁已經即刻點埋嚟食，冇得輸啊，係嘛？如果你都中意食墨魚仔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我哋見到就鬥快去食佢啦。嗱，見到呢條骨，隨時咪攞走佢咯。使乜自己劏啊？大個仔啊嘛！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啦！正到爆，想佢更加滋味啲啊，直情淋埋落去。